燶，跟住夏日炎炎，西瓜咧係消暑最佳選擇。而大家都知道我喺早前嘅影片咧都浪費咗唔少嘅食物。嗱，唔好食㗎。咁咧今集咧我就會教大家點樣減少浪費食物啦。好，咁樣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會整一個西瓜皮沙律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有我哋嘅主角啦，就係呢個嘅西瓜。好，咁咧我哋就開始會切呢個嘅西瓜。好，哇，好 juicy 啊！雖然咧我就切得麻麻地啦，但睇落去都好靚。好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就切開呢個西瓜啦。好，咁我哋咧點切咧？就係將其中一半再切多一半，1/4先。咁樣咧，因為多餘咗啦呢度，咁我哋就切開佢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場試下。呢個嚟啊！呢個，你試下。好多。好冇味啊？係好味嘅。如果你想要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。好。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再切多半，即係1/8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就可以唔要咗先。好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要換砧板啦，因為太多嘢喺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1/8個西瓜，就先咁樣啦，然後咧就慢慢小心咁樣將個西瓜肉咧紅色嗰度嗰 part 就切走，不過記得淋少少啊。有多餘太多咧，我哋就要切走少少，因為咁樣會太多西瓜肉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另外一個盤，我哋而家咧就要批走綠色嗰陣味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要刨走，攞呢個批瓜皮嗰啲刨，就慢慢批走佢。如果你想嘅話，可以用刀嘅，刀就快啲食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切咗嗰啲綠色皮咁可以啦。咁我就教大家點樣處理啦。咁樣其實一個西瓜咧，其實係可以整到8份，咁我哋就整1份啫咁樣。好，咁我而家教大家點樣處理呢個皮啦。咁樣咧，大概將佢切條形，然後將佢切成手指尾咁大、咁長咁就可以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想食得好似細塊啲、容易啲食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切細條啲嘅。就大概咁大條啦，咁就可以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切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將佢切晒啦。咁我哋咧就擺落一個碟嗰度先。好，咁樣咧我哋就而家處理個西瓜肉，因為西瓜最好食係個肉，我哋唔可以嘥咗佢嘅。好，咁我哋就而家係1/8嘅狀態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要咁樣切，咁啊將佢切咗條狀，就係一條好似薯條咁樣。切好晒之後咧，就隨你點樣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西瓜皮切咗條狀啦，咁為咗有多元化啲咧，我哋就可以咁切，就可以切正方形。
薄片都得就得㗎啦，因為太厚咧就會太甜嘅，食唔到個西瓜咁大塊就可以㗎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切晒嗰啲西瓜肉咧就變咗咁大塊啦，其實都可以。其餘我哋唔想擺太多，西瓜皮同埋西瓜肉嘅份量1:1咁就夠啦。其他啲肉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擺喺第二度先。因為太多肉咧就會變咗個主角咧就唔係嗰個皮，變咗個肉。好，咁我哋抹一抹啦。因為呢個你話大家買呢個西瓜幾多汁，好多汁。好，咁我哋下一步咧就係切呢個青瓜啦。咁咧為咗美觀啦，咁我哋就會斜切嘅今次。咁薄片就得㗎啦，即係平時食沙律嗰個厚度就可以啦。我哋主要加青瓜嘅點解加青瓜係因為我哋想要有一個colourful 啲。好，咁我哋都係將啲青瓜擺落個有西瓜嗰個碟嗰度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唔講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快速抹一抹啦。咁咧好。而家咧就首先啦，我哋有西瓜皮啦。咁西瓜皮因為呢個叫西瓜皮沙律，所以咧我諗住就西瓜皮就喺面嘅。好，咁我哋首先擺一啲嘅西瓜肉啦，喺個中間 middle 嗰個位就得㗎啦。擺咗大部分，好似咁樣啦。咁樣咧，然後就可以擺多少少嘅，有個圓形㗎嘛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擺西瓜皮，記得擺西瓜皮嗰陣咧個白色向上，咁樣咧就靚少少啦。盡量覆蓋住。好，咁樣得，咁樣就可以嘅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就將呢個青瓜就咁樣圍住佢咁擺。大家覺得咁樣嘅西瓜似唔似吞拿魚咧？係啦，其實西瓜咧係比較似吞拿魚嘅顏色。好，咁樣其實就可以嘅啦。大家睇下呢個沙律。咁不過咧就爭一樣嘢，就係調味啦。咁啊好重要嘅沙律嚟講，但係今次嘅調味可能有啲奇怪，就係橄欖油啦。同埋黑椒，咁大家會覺得條西瓜落鹽同埋黑椒，咁就啲人話啦，我網上聽講咧係好食嘅都。咁首先啦，就落咗少少橄欖油啦，適量啦，太多就唔得嘅，記得勻勻下。太多，都還可以嘅。黑椒。少少鹽，個鹽咧可以令到個西瓜更甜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個嘅西瓜皮沙律就完成啦。好，我哋呢個西瓜皮，哇！咩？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哇！知道，好，喂 ，OK。好，你咪想食啊？我即好，咁我哋咧就試呢個係西瓜皮沙律。好 ，Cheers。好，
最傳統啦，我哋每段片講成個都係會分。好，你覺得呢個幾多分？好，咁我就覺得都唔錯啦，7分啦。但可能個調味冇咁濃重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整體上都 OK 嘅。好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啦，記得訂閱同埋 like，拜拜。